佢再耐啊嘛，係咁咪佢要去啲挑戰性啲噶嘛，係，咁我冇所謂嘅。都冇。不過我唔知有冇啲即係老一輩出現嗰啲 Angel 可能會好傷心啊，去唔到啲挑戰性。哎呀，哇！佢做咗啲咩啊？係咪撞呢個底啊？哇！住先，我後邊都有車喎，大佬。搞咩啊？哇！你睇下嗰條友 O 曬嘴啊！哇！今日想震走咗佢。我唔知喎。嗨咗嘢啊，大佬！唔應該同你講翻。唔係啊，呢個女人係佢架車嚟㗎嘛？係啊，應該係啊。哇！呢部車啊？係你架車嚟㗎？唔係我部車。哦。入